Hello，大家好，我係多啲 Gary。咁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我哋每日日常用嘅清潔劑咧，拖地水咧，尤其是入邊有啲成分咧係有機會對我哋屋企啲貓貓狗狗咧有個隱形風險嚟嘅。咁尤其是係貓咪啦，佢哋身體缺乏咗一隻特別嘅代謝酶，導致到佢哋唔可以去代謝到人類嘅清潔產品入邊常見嘅 BAC 啦。咁變咗佢哋每日喺度舐啊，咁每日真係喺度吞啲毒素落肚啦。咁有啲家長咧都知道有啲清潔劑咧係對動物有害啦。咁佢哋索性唔用，就用清水去拖地。咁不過問題就係咁，佢哋一用清水咧，其實根本就唔夠力去清除晒啲皮脂污垢啦，另外亦都係冇任何嘅殺菌作用，咁就變咗你拖咗落地，咁其實啲細菌依然係繼續喺地板嗰度增生啊，咁其實遲早都係會令到寵物係有害嘅。咁真正嘅解決方法咧，就利用我哋由香港科技大學團隊研發出嚟，專俾寵物用嘅 Geomagic Cat 地板清潔劑啊。咁佢嘅功能咧係用嚟殺細菌啦、真菌啦，會令到寵物病嘅病毒啦，殺菌率咧高達99.9%。咁另外咧，佢可以喺地板上邊咧都放一層長達48小時嘅保護層，咁寵物有生病嘅風險就比較低啲啦。咁佢通過咗 SGS 嘅權威安全檢測，更加獲得 QPP 寵物優質安全保障認證嘅。佢達到咗 Nixie 嘅甜氏安全最高嘅級別，當毛孩咧直接就算舐咗咧，其實都係完全安全，唔使擔心嘅。咁呢個產品係面過水，一抹即乾㗎啦。咁除咗係用嚟清潔地板之外咧，其實可以用嚟係抹玩具啊、飛機籠啊、貓砂盤啊，係真真正正係一支多用多功能嘅。環境清潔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嘅科學養寵嘅知識咧，咁就記得關注我啦。下次再見。